好，今日咧我哋講下2026年馬年流年夫官線入邊見到紫微天上升同宮對宮係有破軍星嘅一啲現象嘅。好啊，咁我哋首先由紫微天相喺呢個夫妻宮講起先啦。好，冇問題。嗱，紫微星咧就係自尊嘅所在，咁所以咧佢喺夫妻宮嘅話咧，證明咧佢好緊張感情嘅問題嘅，佢一定咧放好多自尊喺入邊噶啦。咁樣有對象嘅話就要小心啦，因為咧會經常因為面子嘅問題咧，就會同另外一半咧有嗌霎嘅。咁我會建議大家嘅做法就係咧，人哋俾落台階俾你嗰陣時，你就去落啦。請落台啦，係啦，咁你就唔好夾硬喺度叫搞僵嘅關係啦。咁你話如果冇對象會點咧？冇對象嘅亦都要小心，因為佢哋會中意揀一啲咧有頭有面啊，同埋帶出嚟要好威啊，好有面子嘅一個另外一半。咁但係嗰一另外一半係咪真係適合自己咧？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嚟嘅。就正如好似一對好靚嘅高踭鞋，睇落去好靚，但係原來着落去係夾腳嘅，有苦自己知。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將個自尊同面子睇得太大咯。咁如果官祿宮有呢個破軍星咧，嗱，破軍咧就係一個追求夢想嘅將軍啦。咁佢喺工作上邊有好多嘢想去試，好多夢想，好多嘅衝刺。咁如果冇太多殺忌嘅話，我建議今年咧大家可以勇往直前向前衝，話唔定咧都會有啲唔錯嘅成績翻嚟㗎。好，咁再睇下呢個破軍星喺呢個嘅夫妻宮啦。好，破軍星喺夫妻宮咧有啲特別，點解咧？嗱，破軍星就向前衝嘅將軍啦，咁又有一粒陀螺，一個將軍後邊有人勒住佢，即係又想向前衝，又冇辦法。咁如果話有另外一半，因為佢係粒桃花星嚟嘅，如果有對象嘅話，有可能會見到有其他人追，就會諗我要唔要咧？要唔要試個新嘅咧？咁樣，但係或者如果單身又喺度諗想追人或者俾人追，又諗我要唔要應承咧？我要唔要試咧？就成日喺度拉扯咯。等我諗起一個現象，就係又要威又要戴頭盔啊。其實係㗎，所以大家都要避免，盡量少啲拉扯，係啦。咁如果紫微星同天上星喺呢個官祿宮咧，嗱，紫微星同天上星係官祿宮，假設佢冇乜其他煞星嘅存在嘅話咧，都之前講過啦，紫微星係自尊之所在啊嘛，咁佢哋會係好緊張自己嘅事業嘅，咁加上天上星係一粒人緣嘅桃花星，咁所以咧基本上今年嘅話，我會建議大家多啲去拓展自己人脈，話唔定咧喺最後 at the end of the year 咧會見到唔錯嘅成績翻嚟嘅。咁都幾好啊。大家有冇興趣聽其他範圍嘅流年運程呢？有嘅話咧，就記住 stay tuned 啦。有寫玄學，活學活用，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 啊 ，share 啊，comment。